好，生命關顧熱線嘅弟兄姊妹主內平安，我係 Pastor Freddy。咁今次點解要錄呢條片咧？就係因為我哋嚟緊8月到出年一月咧，我哋生命熱線咧又開始要即係登記你哋嘅即係 available 嘅 time slot 啦。咁以往咧我都知道就係阿 Janet 咧會同大家去傾啊，即係邊段時間可以嘅。咁不過來來回回咧嗰個時間啊或者個人力咧都用得幾多嘅。咁所以今次咧就想介紹大家用一個即係自己登記嘅系統。其實好幫到我哋嘅行政上邊嘅即係時間嘅。咁你會收到條 link 啦，就會係一個咁樣嘅網頁入去啦。咁如果你話入咗去之後見到呢個 banner，你交叉咗佢就 OK 噶啦。咁你會見到呢個就係生命關顧熱線義工登記系統咁樣。咁你去到第一步咧，你就只需要咧第一樣嘢就係填你嘅名啦。譬如我一齊同大家填下，咁譬如 Freddie 啊咁樣幫手嘅咁樣。Freddie 張咁樣啦嚇，咁你跟住第二步咧就填一個你會收到電郵嘅 email address 啦，係啦咁樣。嗱，點解呢個重要咧？因為之後如果你需要改啦，或者你需要收翻一個即係你登記咗咩 time slot 嘅電郵咧，都係靠呢個地址嘅啦。所以呢個咧就唔好錯啦。都鼓勵都填埋你個電話號碼啦，可以收到 WhatsApp 嘅。咁我哋可以即係聯絡到你咁樣啦。然後見到你一格咧就俾佢剔剔啦，就係你係咪關顧義工嘅組長嚇？如果你係義工嘅組長咧，你剔咗佢嚇，因為方便我哋禮拜六編更嘅時候咧，邊個係組長，我哋就會放埋落去噶啦。嗱，過咗第一步填資料之後咧，去到第二步你就會見到一個好似月曆咁樣噶啦。其實我哋將所有需要人幫手嘅更期嘅表咧，就放晒喺度噶啦。咁你就可以按你嘅時間去填啦。咁我哋鼓勵啦，弟兄姊妹啦，最少每個月填一次嚇，6個月就即係6次啦。咁亦都系統咧，你要填夠6次咧，先至可以 submit 嘅。咁係咪淨係6次咧？當然我哋鼓勵可以填更加多嚇。不過你話如果我填咗12次，會唔會編我翻12更咧？我哋唔會嘅，盡量都希望每個義工嚇翻到即係6更嚇，即係6次啦，最多7次啦嚇咁睇。咁但係你填多啲咧，其實係幫到我哋收集晒之後咧，編更係更加有靈活性同埋有彈性嘅。咁所以咧就鼓勵大家你 check 翻你嘅 schedule，可以填嘅咧，盡量去填，咁方便我哋調配啦。咁去到呢度點填啊 Freddie 咁樣，咁你就好簡單啦。開咗譬如8月，你咪睇翻你自己時間表咯。嗱，譬如我可以8月8號朝早嘅星期六翻嚟嘅，咁你咪撳一撳佢啦，藍色噶啦。咁你話8月我都可以翻多更喎，8月尾都係係啦，8月尾嘅第一更咁樣，咁填呢個啦咁樣。咁跟住咧，你發覺咧就係你下邊呢條 banner 同埋你揀咗，你撳開佢咧就會記錄低咗你剔咗邊啲噶啦。咁你話唔係喎，頭先8月29號我唔得喎，原來咁樣，你又喺度交叉咗佢，咁你就會見到冇咗噶啦。咁上面都叫即係 delete 咗啦咁樣。咁你一路揀啦，下邊9月到你喺邊間可以翻到咯喎。嗱，你見到入邊咧會有啲紅色啦、橙色啦，甚至乎綠色嘅。紅色即係話嗰間咧其實仲未有義工報名，咁所以好需要你哋嘅幫手啦。橙色嘅就係即係有義工報名㗎啦，你見到 assigned 即係一個啦，但係仲要多即係人手幫手嘅。咁下邊仲有個 remark 嘅，如果你係 leader 就特別留意啦。原嗰個更期已經有 leader 翻咗嘅，佢就冇嘅。咁但係譬如話9月5號呢朝早呢更需要 leader 嘅，你係 leader 咧就可以更加幫我填呢個位啦。譬如我 OK，咁我9月5號翻啦咁樣，咁你就喺度填啦，係啦，咁喺度填。譬如10月我又可以揀啦，按你嘅需要啦去揀啦。譬如我可以揀多幾間喎，咁咪揀咯。咁11月咁呢度話原來星期日冇人喎，我又可以幫手，咁你又揀啦。到12月係啦，咁你就再剔啦，咁樣我隨便剔一啲啦嚇。嗱，你發覺剔咗6次之後咧，下邊就已經俾你可以 submit 嘅啦嚇。咁不過當然我都頭先鼓勵啦嚇，如果你幫到手嘅，盡量去剔，盡量去揀下。譬如同一日裏邊呢2間我都得喎，咁我哋會是但編你一間嘅啫。好啦，到你揀晒之後啦，你最尾開翻呢個表，你會見到原來我總共咧就可能報咗呢啲日子啦。你對一對啱嘅話，喺到最尾submit registration，咁你撳一撳個掣，咁就會即係 submit 咗我哋度噶啦。咁你會點樣咧？跟住你會喺你嘅 email 裏邊咧收到一個notification，係啦，就係呢個 email 咁樣嘅。咁你就會記低咗你即係幾時幾日會翻可以報咗名邊一間嘅，咁我哋就會知道噶啦。嗱，咁希望你話如果之後我發覺填咗之後要改動喎，咁樣咧，你其實再填一次咧，舊嘅 record 我哋喺個系統度咧就會抹咗佢，換咗你新嘅 schedule 噶啦。
同埋希望咧咁樣去幫到你，可以幫到我哋啦，亦比較容易啲嚇，即係個時間嘅用嘅時間啦，同埋就係啦，讓我哋個調配會更加容易。咁如果你話我真係有困難問題嘅，隨時揾我啦，Janet 啦去幫手，咁我哋都可以即係幫你去入嘅。咁希望咁樣幫助到我哋去容易啲去編排人手啦，亦都希望大家可以用下啲新嘅嘢嚇，咁就變咗方便大家啦。願主祝福大家嚇，即係嚟緊繼續可以努力嘅去為上帝作工。今日就到呢度先，咁係啦，再見。